第二日咧，我哋仲享用咗酒店嘅自助早餐啦，食物嘅種類啊非常豐富啊！除咗佢哋新加坡特色嘅食物之外啦，仲有西式啊、中式啊等等嘅。有 apple juice、orange juice 同埋 winter melon tea 冬瓜茶。咁你要 apple juice or orange juice？ 太多啦，太多啦。OK， 飲乜滯啊？有冇想知啊？太多啦，係咪呀？我睇下先，呢個係提子乾。我食。你嗰個點似木瓜呀！好污點睇？啲芝士係晒中間啊嘛。我哋今日記住就教你就係呢個。得啦。呢有個喺頭骨頭嘅。啊，再跟到啦。話嗰條嘢有兩邊個。嗱，你望住姐姐，望住姐姐出面望直望去，你就唔需要驚㗎啦。嗱，爸爸媽媽又喺側邊喎，係咪？我哋以前咧住嗰間酒店咧，係住嗰間。樂樂，你而家係咩感覺啊？我而家唔夠膽喐，我而家覺得非常之緊張。你係咪有啲緊張啊？係咪有啲驚？你係咪一句説話都講唔到啦？其實上過去真係好恐怖㗎。不過媽媽好欣賞樂樂佢嘅勇氣，即使咧佢最初係完全唔肯上嘅，但係俾我哋氹多兩氹咧，佢都決定跟我哋一齊上去啦。嗱嗱，你而家知唔知自己搭巴士要去邊啊？我哋要去食午餐。早餐。食午餐啊！我聽過你話早餐。午餐啊！搭咗接近1個鐘頭嘅巴士呢，就係為咗去食喇沙啦。聽聞呢一個喇沙係非常之出名嘅。不過因為我同樂樂呢都係唔食辣嘅，所以其實係唔識得欣賞嘅。午餐後呢，我哋就去咗新加坡最著名嘅景點 Gardens by the Bay。呢度呢，成個感覺呢，就好似以前睇哆啦 A 夢大電影咁樣啦，係一個科幻嘅世界啊！唔係咩？佢可能想 make sure 我哋4點鐘過到嚟先買。
樂樂，你要唔要喺呢一度影張相啊？唔要，你而家似生意失敗咁嘅樣。首先我繼續入咗去擎天樹，就好似喺水中心上去樹嘅。Hello， 樂樂。我哋呢度係 Gardens， 個仔咯 ，Gardens by the Bay， 我哋上咗嚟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就試下喺呢一個行啦，開始行啦。咪就係行。呢度係 Secretary of Surveillance Observation。係啊。我睇喎。哇！呢個高過手機嗰度。係。你行得太快啦！然後我繼續去咗雲霧林嗰度睇恐龍。識喐㗎！佢係咪跌咗唔俾佢咩啊？哇！你睇佢隻貓。
撳其中一隻啊！哇，好靚啊！然後我哋就去咗雲霧林隔離嘅花棚嗰度呢嘅主題係會定期更新嘅。咁啱我哋去緊嘅時候呢，咁就係聖誕節啦，所以呢，佢就有好多聖誕嘅小裝飾啦。好少喎，呢架火車。你兩丁碌喎先。我都識左右搖啊！係啊，馬士啊！下邊呢個都有得夾，真係有3格呢個。話你講我係用鍵整㗎。係啊。真係係啊！去到嗰度噴咗出嚟咯。影，你見點啊？影。真係一個好值得去嘅景點啦，同埋記住要預留足夠嘅時間去行啦，因為我哋買 package 去晒3個地方咧，其實都起碼要行3-4個鐘咧，先至係行完嘅。晚餐呢，我哋就去咗老巴石嗰度食串燒，食佢嘅必食魔鬼魚。